喂，你冷靜啲先，你上次話我唱歌難聽就算啦，今次有冇必要跳埋樓啊？你係咪傻噶？我晒緊我春袋啊！係啊，屌鳩你個打靶底拔柒冚家鏟祖宗18代嘅春袋咁多地方唔掛，你係都要掛喺窗口噶喎。你啱啱仲好意思叫我冷靜？你為咗個春袋咁激動？唉，其實我都明白嘅，因為你哋人類嘅春袋實在太醜陋啦，得2粒奇異果同埋香蕉，其實都冇乜用啊，不如切咗佢拎嚟整粟米蛋蛋陰莖湯算啦。嗱，再俾你睇啲堅嘢啦，你睇，直接塞你平時打飛機嘅凳入我個後備春袋入面，再喺另外一個春袋入面拎翻出嚟，仲有唔止咁噶，我呢個春袋最勁嘅就係我個腦而家諗到啲乜嘢，佢就會幫我整一啲有用嘅法寶出嚟，就好似嗰次嘅柒頭變聲器。哎呀，好啦，唔同你傾啦，我要出去啊，再見。講到咁勁，咁就借俾我玩下啦。粟米蛋蛋陰莖湯咁串嘴啊！等一陣就拎呢個春袋請翻你食雙層豬閪巨無霸。哇！呢個肥仔真係唔識用下個腦噶喎，又唔一早拎出嚟，呢次我仲唔牛逼？哎呀，我而家遇神殺神遇鬼殺鬼，你殺乜撚嘢啊？你條毛你今日邊度都唔准出，淨係可以留喺屋企溫書，聽到未？屌你啊！屌你老母臭閪！俾你鬧又點啫？我而家有呢個春袋我就無敵噶啦！理得你愛因斯坦係性愛定愛滋啊？總之我有呢個春袋就得啦。我記得個肥閪講過，好似話個腦要諗某一樣嘢先拎到個法寶出嚟。唔好意思啊，我突然之間個春袋好痕啊！你繼續講你俾人強姦嘅事啦，好冇？唉，屌拎個門出嚟托啊！我啱啱個腦明明就喺度諗緊有冇人暗戀我噶嘛？唔係喎，佢整棟門俾我，唔通佢諗住帶我去暗戀我嘅人嗰度？我真係天才，帶埋本嘢去防身先。哇！唔係喎，佢整棟門俾我，唔通佢諗住帶我去暗戀我嘅人嗰度？我真係天才，帶埋本嘢去防身先。哇！咁啱嘅大雄又會喺屋企撞到你嘅。哎呀，仆街啊！呢次係老師咁巧嘅，下次再。野比，不如你過嚟同我傾下偈啊！嗱，事先聲明，我冇對你暗戀過嘅，係真嘅。唉，屌，咁真係真嘅啦！野比，嗰個係臭閪，唔係臭閪。哎呀，我教你幾次，個個都有唱啦。屌你老母個爛臭閪！屌你老母係！唉，好感激你今日教我做功課係咁先。仆街，唔好入去傾下偈咪得咯，我又衰多手拎埋本嘢過去。唉，算數啦，再嚟多一次啦。呢一次一定唔好諗一個會瀨嘢嘅地方。我記得我叫你溫書噶，點知溫書啊？我連功課都收埋去皮啊！哎呀，你個死仔幾時轉咗死性啊？咁你就順便掉埋我琴日同你老豆用嘅 condom 啦。condom 咁細入嘢都要我掉，有冇搞錯？哇！黐撚咗事，我老母咁嘅柒樣，我老豆仲有咁嘅份量，真係佩服我老豆啊！真係好煩。係，使乜自己搬啊？直接攞到門出嚟咪得咯。下一站終點站是但一個地方。是但塞入去。哎呀，爽啊！咁中意用 condom 啦，嗱，小心精進入網啊你。